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亂鳩嚟嘅格古樂，終於嚟到呢個商場嘅度家祭典啦。咁今次嘅度家祭典我主要就係擺喺呢個超四悟空度啦。咁超四比達都會抽嘅，但應該會抽超四悟空多啲啦。咁我哋首先就抽咗嗰個銀券先。好啦，會抽到啲咩呢？拉超一、超二，有冇爆玻璃呢？冇嘅。呢隻攞嚟升技用。好啦，依家就應該抽啦。廢話唔多講噶啦，應該就。但係我哋都要睇下有啲咩先嘅。咁呢，我一定要啦，呢隻超四悟空。呢隻有都唔錯嘅，呢隻我有啦，呢隻我未有嘅仲，哥茲達仲未有，呢隻未有，呢隻都未有。我睇埋呢個比達嘅扭蛋機啦，呢個梗係想要啦，呢隻我都未有，呢隻都未有，呢隻都未有，呢隻都未有。好啦，而家即刻嚟抽啦，25粒石先。咦，有神龍喎，神龍現身，好唔好彩呢？抽唔抽到呢？超一、超二，冇用嘅呢隻。第一隻 SR， 呢隻攞嚟升技，冇用嘅，冇用嘅。冇用嘅，升技嘅攞嚟，冇用嘅對於我嚟講，冇用嘅，都係冇用嘅。咁第一抽就有呢個一隻 SSR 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喺呢個40石抽啦，唔係30石。拉4啦，超一、超二，升技啊！呢隻攞嚟冇用嘅，冇用，好冇用嘅，冇用嘅，冇用嘅。Oh my god， 冇用嘅，我要 SSR 啊大佬，呢隻 SSR 嚟咧。好啦，呢抽就服撚咗啦，不過有金券都唔錯啊，可以拎到啲金券。咁啊，抽一抽比達啦，俾佢抽啦，點都，如果唔係就唔係叫雙重度家祭典啦，係咪先？兩邊都抽暈晒噶嘛。拉超一、超二，爆玻璃！哎呀，冇用噶。16號、18號，悟空，我要 SSR 啊，唔發，冇用噶喎，大佬，俾啲有用嘅好唔好啊？好灰啊咁樣。好啦，再抽多抽。陰陽神龍現身，我要抽到 SSR 嚟啦，拉啊！冇用嘅，18號救命啦！咁多18號嘅點解？我要 SSR 嚟啦，出嚟啦 ！Oh my god！但我有咯呢隻飛利。
哦，又有呢隻我未有嘅呢把特克都好，即係呢啲爆星星咧我都未有嘅，其實一隻都冇嘅，所以其實都幾好啊，抽到我真係冇啊呢隻。好啦，係時候咧就抽翻悟空嗰邊啦，因為我最重要係想要超四悟空。又嚟啊！神龍現身又拉超一超二，升技啊！唔要呢啲啊！有18號，次次抽親都咁多18號。哦，中咗啦，終於 ，yes！好啦，太好啦，實在，終於中咗啦！超4嘅孫悟空，見到其實點解唔係咁興奮？因為其實我係後期去錄音嘅，所以我已經興奮咗啦，一開始。啊，再嚟咧，呢抽係送嘅，抽3次又送1次，即係你一開始抽咗3次就會送1次，之後就冇噶啦，唔會再送嘅之後。呢隻冇乜用嘅，好似特大傷害，又唔係超特大。廿多人服服地喎，呢個送呢一抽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抽卡片呢就到此為止啦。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啊！只會錄更多嘅活動俾大家睇嘅，密切留意啦。中意面嘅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最重要嘅一定係我哋亂鳩嚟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